身館啱啱開張，宣傳反應都唔係幾好，點算啊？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中國功夫係我哋首推嚟㗎嘛。咁好多人對呢樣嘢唔係好理解，我覺得係正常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個館咧個初衷咧，就本來就想係一班係愛好武術嘅人上嚟呢度玩。咁我哋咧會多咗一啲嘅中國功夫，希望可以加到一啲嘅中國功夫實戰嘅元素落去，俾佢哋可以能夠認知多啲，擦出一啲新嘅火花俾出嚟嘅。我咧學開 kickboxing 嘅，聽講呢度好似有啲咩中國功夫玩啊，係嘛？我 kickboxing 喎，係啊，打幾拳嚟睇下啊！喂，威頓打得唔錯喎，係啦，但係咧，我感覺到你個拳頭個力量可能爭啲。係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我用少少中國功夫嘅概念話俾你聽，點樣可以發揮到你個人體嘅整勁出嚟咧？可能你打出嚟嗰個沙包嘅力量咧，嗰個爆炸性更加強。咁犀利 OK 㗎。哦，試下試下試下。 OK。嗱，威頓，我同你講，你頭先真係其實打得唔錯嘅，只係有一樣嘢咧，你係未明白整勁係點樣去嚟嘅。整勁嘅意思咧，就係將我哋身體成身嘅力量發揮成為一個整點，而去發揮嘅力量嚟嘅。咁而喺我哋中國武術裏面咧，中國嘅功夫咧，我哋就係好強調呢一點嘅。我哋全部都要由力從地起嘅，一個關節加一個關節，一個關節，每個關節俾少少力，同時間一次過發揮出嚟。咁我哋叫節節貫穿，亦都可以講統一嘅整勁。好啦，嗱咁我哋要做到啲乜嘢咧？首先一樣嘢，我哋要做到含胸拔背領勁條頸嚇，然後塌腰胯係啦。我哋每次發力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力量向下沉係啦。我哋向住丹田沉落去，同時間吐氣，同時間向前推撞個物件，我哋就叫整勁。